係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我嘅 Joho Chemistry 呢個頻道啦。呢個頻道咧就主要同你哋咧分享下有關於 DSE Chemistry 嘅學習。好，嗱好啦，今日咧我哋又想講下第零課啊，叫做 Fundamentals，係啦，叫做 Fundamentals of Chemistry 第零課。咁點解咁得意叫第零課咧？咁得意嘅咧，叫第零課。因為咧，其實喺坊間裏邊咧，我哋好多嘅 reference books 啊、筆記啊，咁一嚟到咧，可能已經由第一課啊，或者由呢個 Planet Earth 嘅 atmosphere 講起，係咪由大氣講起？但係咧，其實我哋 DSE 咧，其實連中三一啲最基本嘅都會考嘅喎，例如咩叫物質啦，或者 lab skill 啦，都會問。咁所以我哋如果真係想攞五星星嘅話咧，呢啲咁少嘅題目咧，或者咁水嘅資料咧，都唔好漏啦。好啦，咁我事不宜遲啦，咁我同你講下呢一個化學導論嘅第一個物質的科學嗰度啦。好啦，咁第一樣啦。咁我哋其實讀咗咁耐化學啦，咁究竟知唔知咩叫化學啊？啊，原來咧，我哋睇翻清楚啦。咩叫化學咧？根據呢一句講咧，就係化學就是一個研究各種物質成分結構、性質和變化的一門科學。咁咧，我就想大家記下咧，其實讀咗咁耐化學，你都要知咩叫化學。化學咧就係一個叫做物質的等啊，化學咧其實咧就叫做物質的科學。英文咧叫做 Science of Matter，得唔得？啊，我哋讀咗咁多年化學，你都要知咩叫化學㗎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就係物質的科學啦。咁我哋再睇啦。咁再睇啦，我哋主要講物質啊，而家物質的分類啊。咁好啦，其實我哋又要理解下喎，喺 science 嚟講咧，分類咧，其實分類嘅方法都係人決定嘅啫。舉個例，咁你覺得人可以點樣分類啊？可以話係男仔、女仔啦，又或者咧有戴眼鏡、冇戴眼鏡，又或者咧可能高過105 cm，低過0 cm。咁所以翻嚟呢度啦，咁化學家咧就點樣分類？將啲物質分類咧就係主要分為兩大類啦，純物質、混合物。咁純物質可以再分為元素啦，同埋化合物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又諗諗啦。其實純物質嗰邊咧，其實純嘅意思，咁我哋都理解到係 pure 啦，即係得一種嘢咪純咯。咁點解純物質又有元素同化合物啊？咁我哋再睇下啦。俾個例，我哋俾個 H 元素佢啊。咁即係話純物質咪淨係得純嘅 H 元素咯？呢度一個例子。咁但係啦，有可能話啦，化合物，咦，化合物啊？我又俾個 H2O 佢啊，係咪係一個化合物？咁化合物都係純物質喎，咁點解？因為咧，佢就以 consider H2O 係一個單位，咁咪純嘅 H2O 啦。呢度有得唔得？冇其他嘢啦，所以純一種嘅 H2O 咧，咁又係一個純物質啦，化合物。咁混合物咧，又捉翻嗰兩個例子出嚟，就係純嘅 H 啦，同埋純嘅 H2O 咧混合埋一齊，係咪？咁呢度係一個單位，另外呢邊又係一個單位啦。咁好啦，再睇啦。咁耐，究竟咩係元素咧？咁佢就話啦喎，元素咧係一種純物質啦，係咪？咁係一座，咁佢就不能啦，好強調係不能啊，以化學方法去分解為更簡單啲物質。咁總之就不能啦，被分解啦，得唔得啊？元素。咁即係話，例如 H2O 咁，H2O 係化合物啦。但係如果佢被分解做 H 同 O 元素嘅話咧，H 又好，O 又好咧，咁佢哋就不能再被分解啦。
好啦，下一個啦，自然界中元素嘅百分比。咁睇一睇呢個圓形圖啦，我哋又點啊？咁考試梗係問你一啲突出嘅嘢啦。咁喺呢個圓形圖裏邊咧，我哋睇到咧最突出嘅咧就係氧咧，氧係佔有最多嘅元素。咁第二名嘅佔有最多元素咧就係呢個硅或者矽啦，硅谷、矽谷係咪？咁我哋知硅我哋做半導體啦，做啲 chips 啦。咁鋁咧，aluminium 就係三名。咁所以你記住頭三個咯喎。人哋問你，咦，大自然世界上最多係咩元素啊？哦，O2咯。咁如果想問你世界上最多嘅半金屬元素係邊個啊？咁就係硅啦，得唔得？如果你又問你世界上最多嘅金屬元素係邊個啊？就係 aluminium 咯。好啦，咁再睇下一個啦。咁頭先講咗元素啦，而家到襟棚。咁你話喎，襟棚都係一種純物質啦，不過咧係由略多過一種嘅元素結合而成。即係頭先講過啦，H2O 咪有兩個元素化合而成咯，分別 H 元素同 O 元素咁啦，化合咗一個 H2 啦。咁混合物咧，混合物咧就不是純物質咯噃，係咪？佢就話咧只係混合。咁咩叫混合啊？混合即係話合埋嘅時候咧冇化學變化嘅。咁即係點啊？咪好似紅豆、綠豆倒埋一齊，咁咪紅豆有紅豆，綠豆有綠豆咯。咁又可以好輕易咁夾翻出嚟，過程中又冇變化啦，冇化學變化，得唔得？冇話出熱啊、噴煙等等啊。咁好啦，再睇啦，混合物與化合物的分別，咁又點啊？好啦，又俾個例子啦。你話比較下咧，FeS 同埋 Fe 啊，比較下，如果鐵同硫嘅混合啦，或者鐵同硫化合咗嘅硫化鐵嘅性質。咁呢個實驗其實我哋 textbook 都睇過噶啦，不過都 recall 翻少少啦。咁就睇下先，我哋喺邊度嚟咧？我呢度係啦。咁咧，我哋如果舊時有印象嘅話咧，好似做過呢一個鐵啦，同硫磺粉嘅實驗啦。好似話好啦，舉個例，好啦，假設啦，睇翻啦呢個圖畫。哦，有鐵粉同硫磺粉夾埋一齊，係咪？咁呢度黃色嘅，或者佢俾咗藍色我哋啦。咁照到呢個黃色嘅咧，就係硫磺啦。灰灰地嘅咧就係鐵。咁如果只係混合嘅話咧，mix 埋一齊咧，mixture 咧，咁佢哋咧揾磁石磁佢咧，就會磁翻晒啲鐵粉出嚟，係咪啊？金屬。咁硫磺粉就留翻喺度啦，咁樣嘅啫。又或者倒啲水落去嘅話咧，鐵咧，第二下低個幅圖就會沉咯，係咪？就係咁樣咁簡單嘅啫。OK，咁硫磺粉就有少少浮啦，啊，或者係呢個叫做呢個唔係水喎，呢個叫 CS2啊。咁係啦，大約咁啦，掉落啲溶劑嗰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咧我哋咧咁放嚟燒下去嘅話咧，鐵同硫磺粉揾火燒下去嘅話咧，哇！咁佢就會化合成因為燒係俾啲能量佢啊嘛，俾能量佢咪化合咗一樣新嘅嘢啦，合成就係叫做硫化鐵啦。好啦，所以翻返個筆記嗰度咧，就睇翻啦。如果鐵同硫我哋嘅 principle 嘅原則就係混合嘅話，就保留翻鐵，保留翻硫嘅性質啦。所以外觀咧，就只係有翻黃色，有翻灰色，係咪？黃硫灰鐵。咁但係硫化鐵咧就成個黑色。如果揾啲 magnet 磁下去嘅話咧，鐵就被吸出啦，但硫化鐵咧就吸唔到啦，係咪？淨係咁就好啦，睇啦。
如果加水嘅話，你可以頭先咁都睇到啦，或者加 CS2，頭先一個溶劑啦。咁啲鐵咧就會沉啦，係咪？鐵嘅密度大過水好多。咁硫就係少少沉，少少唔沉啦。但係硫化鐵咧叫做硫化鐵二啊，呢個咁就成個單一咁沉。如果呢個啦加啲 HCl 落去睇下嘅話咧，咁我哋睇到咧，佢就同其中嘅鐵粉反應咧，就釋出氫氣。咁釋出氫氣嘅話，我哋印象咧，其實鐵與酸生成氫氣咧，就會同呢一個burning splint 啦，咁會撲生啦，係咪啊？燃燒嘅木條爆明星啦，就 test 呢個氫氣嘅嚇。咁但係啦，就係睇啦，如果 HCl 同呢個硫化鐵一齊又點咧？亦都會反應喎，不過就唔係出氫味，出啲臭蛋味嘅氣體，佢叫放屁味啦。咁呢個其實係樽收塊嚟嘅，不過就唔多講啦。總之臭蛋味啦，佢就 OK。總之個大原則就係、如果係混合物嘅咧，就係、保留翻嗰兩樣混合嘅嘢嘅特性啦。但係化合物嘅話咧，就完全變咗一樣新嘅嘢啦，全新不同啦，未必會保留翻佢哋之前嘅特性啦，都唔保留噶啦，變晒。咁所以如此類推咧，呢個你自己睇啦。一啲混合物同化合物嘅特性咧，你都睇都講一講啦。個例頭先呢個混合嘅話咧，混合嘅話咧就係任何比例啦。啊，化合咧就固定，即係話舉個例，一摩爾嘅 Fe 換一摩爾嘅 S，化合啦，規定嘅一個 Fe 一個 S。咁喺過程當中咧，只有化合物咧撈埋一齊嘅時候咧，會放出熱能或者吸收熱能啦，得唔得？放熱嘅話，如果你摩洛茲反應試管度，你手掌咪感受到熱咯。咁吸熱咧，你就感受到凍啦，因為吸咗你啲熱。咁一般性質而言咧，就係化合物咧就截然不同啦，同佢哋嘅成分同埋新嘢。咁喺熔點同沸點嚟講咧，咦，混合物咧就不明確咯。咁點解啊？呢部分係講緊 Fe 同 S 嘅混合物咧，如果加熱嘅話，慢慢升上咧，首先就溶咗 S 啦，之後先再加熱，可能做過千度先溶埋個 Fe。但係化合物嘅話咧，就明確啦，一次過係咪？一到個熔點就溶晒成個 FeS。咁分離嘅方法又係，如果係混合物嘅話咧，咁就可以用簡單嘅物理方法分離啦。啊，化合物要俾啲能量佢啦。咁但係要加熱啊，要電解咧，先分離到啊，熱離啦，咁啦。好啦，咁分離咗嘅話就係一個全新嘅嘢啦，係咪化學方法？好啦，又睇下啦，好長都睇下。咁究竟咩叫物理性質啊？物理性質嘅咧，就係物質嘅物理性質有咩啊？外觀、氣味、味道、硬度，巴拉巴拉，熔點、沸點、鹼性、鹽性、導電、導熱。好啦，咁呢啲物理性性質咧，喺你量度佢嘅時候咧，你唔會轉化為另一種物質嘅，即係我聞到佢嘅氣味，哦，咁啊仍然係嗰種咯。我哋聞到鐵嘅氣味，聞到佢仍然係鐵咯。又或者我哋睇下呢個鹼性、鹽性呢個特別啲嘅，呢個通常都係金屬啊，講緊。咁如果我哋揾嚿銅嘅話咧，咁鹼性就可以被壓扁啦，俾人壓扁到一塊餅咁啦。又或者有銅金屬嘅話咧，就可以拉長延性嘅做拉長拉咗電線。咁而我哋度呢啲嘅性質嘅時候，銅亦都係銅啦，係咪？係唔會變嘅。咁但係啦，如果講到化學性質咧，佢又得意啲啦。一度佢嘅時候咧，佢就變咗一件新嘅嘢嚟㗎啦。例如我哋之前講，例如講H2嘅化學性質咧，係咪？M 嘅 prop 咧，字咧。咁如果你度佢爆明星嘅話咧，一度佢會有可唔可以
爆炸嘅話咧，咁佢就會出咗個 pop sound 噶啦。啊，咁我哋度，咁呢一個反應咧就係 H2 嘅 chemical property 嚟先，得唔得？OK，同呢個 burning speed with pop sound 咧，咁我哋度佢嘅時候同 burning speed 嘅反應嘅話咧，咁我就已經變咗做 H2 啦，變咗啦。OK，嗱好啦，咁講咗呢個0.1先啦，咁一陣間我講埋0.2嘅實驗室安全。嗱，咁講一次啦，我係 Joe。如果你覺得呢個 channel 好嘅話咧，你可以 subscribe 或者俾個 like 佢啦，多謝。